各位午安，以下呢就係由成人教育部獻唱嘅《如此認識我》。點解我哋會揀呢一首歌呢？咁喺呢一個瞬息萬變嘅時代，每個人呢都努力咁尋找心中嘅一啲盼望。無論我哋奔跑、躺臥，神一直喺我哋四周圍繞住我哋，細察我哋嘅一舉一動。喺春光明媚嘅時刻，佢喺度；喺艱難困苦嘅時刻，佢亦都同我哋同在。面對重重嘅障礙，我哋因為有主嘅同在，就能夠勇敢咁衝破。讓我哋喺呢個時代嘅洪流中，堅定呢一份盼望，因為我哋主永遠係同我哋喺埋一齊。願神嘅愛成為我哋嘅力量同埋安慰。無論前面嘅路有幾咁艱難，我哋都能夠係勇敢前行。感謝大家，我哋會先唱一次，咁然後呢會仲加入唱第二次嘅。仲一齊加入。